遙遙領先，遙遙領先就梗係易啲啦，等自己心理冇咁大壓力啊嘛，喺分數上面。尤其是我哋今次出戰團體賽啦，如果我哋遙遙領先，我哋嘅隊友落場嘅時候就冇咁大壓力啦。保守，冒險，我梗係揀保守啦，因為之前試過好多次冒險就失咗手。就有少少心理壓力咯，如果太冒險嘅話。我通常會冒險啲，因為一嚟有陣時就係因為對手冇體能上已經弱過我啦，咁我就會搏啲，盡快想贏啦。另一個情景就係我冇氣嘅時候，所以就會冒險啲。外語歌喺我熱身之前，我中意聽多啲，係因為通常外語歌比較節奏輕快啊，同埋等自己個心跳會快啲咯。我自己純粹自己比較喜歡聽廣東歌，因為支持廣東的歌不嬲都。